喺呢個禮拜入邊咧，最重要嘅係得兩樣嘢啦。一個就係中美貿易戰嘅問題，而家開始咧係談判啦。咁啊，談判仍點樣咧？咁未知道。咁啊，條件咧，中方已經開咗出嚟㗎啦。基本上係話，第一，已徵收嘅關稅一定要撤咗先，即係完全都撤到先，然之後先可以再傾。第二，華為問題要解決。第三，我買你嘅嘢咧，就限於咧，就係喺舊年喺阿根廷傾落嘅，只係賣2000億啫。唔好突然間又要我加碼買個3000億，因為我舊年都買你1250億嘅啫嘛。我買2000億已經多咗，唔係到時我連美國啲垃圾都要買翻嚟啊，係嘛？咁啊變咗唔可以得啦。咁若然係咁嘅話咧，咁我哋睇得到咧，就係話整個局勢會係拉拉扯扯嘅。出現一樣嘢就係一個減息與否嘅問題。咁點樣去減息？幾少去減息？為何原因要減息？減到幾時會減完？同埋減幾多？幾少會加翻息咧？同埋喺呢期間入邊，我哋應該要點樣做一個投資嘅取策咧？咁就要喺聽長啲嘅版本嗰度，先再同大家係分享得到啦。好多謝。